因為傾死咗，積咗喺度。係啊，跟住而家我呢度係好緊嘅，我拉佢都拉唔到。我諗佢係啲肌肉咧，佢可能撕裂咗，跟住咪因為嗰個充血啊嘛。有疤，即係我懷疑佢係有疤咯，入面去埋翻。哦。咁你拉件都拉唔翻鬆，都好麻煩你肌肉一拉，我唔知有冇斷到啦，可能之前可能有啲斷位咗。可能撕裂得。好誇張嗰時我成笪黑晒。咁應該撕裂得好誇張。落雨就係濕嘅，一笪水，哇一字馬。冇錯。唔係佢哋，唔係有幾個後生嗰啲大佬轉頭。都唔敢跳。都唔少人嘅。有幾個去旅行啊嘛，我聽。因為我知有3個。我都啱啱去完翻嚟。啱啱星期5先落機。我去啲比較近啲地方。去到啫嘛。啲時間去到咧。係。就俾你食大嘢都話貴。唔係咯。等多過玩多人嘅時候。係啊，你而家啱場。冇錯。佢外圍有翻咁上下準，但係你又唔跳得喎。你跳佢又根本上佢唔跳嘅。佢基本上佢喺未到埋尾嗰下唔喐嘅話，你一喐佢就過嚟。貼下都已經貼走咗你個波啦。難搞啊！係啊，你星期日晏晝都同佢打。我其實有時我晏晝我帶個女嚟跑步都會喺度打一陣。哦。嗰個 Ken 你唔使講啦，日日喺度啊嘛，基本上晏晝長子嚟。半職業。我懷疑佢打波時間多過佢翻工喎。翻嚟啊！唔敢用全力咯。要慢慢鬥翻咗佢先。拉翻鬆先。係啊，我始終停得太耐，停咗個幾月。幾
你今次唔使拖喼嘅，就係點解就係得嗰次拖喼嘅？因為嗰次有啲嘢，即係話我話你真係咁癲落飛機走嚟打波，降嗰時間未知。我就係聽到當期話佢悶悶地，琴日真係買即日飛機票走去旅行嘅。應該係金出嚟，點夠去玩？哇！即日係咪會平啲？啊，即日嗰啲係咪唔會平啲咯，但係我都未見過人依家有人即日買機票嘅黐線，即係點我真係哎呀肚餓想食牛肉麵先過台灣先咁樣。而家佢搭空中巴士好似搭香港九巴咁大，點夠去玩？即日我見過即日粒係超貴咯。係肯定貴。如果你早幾個月同即日個價差唔多爭倍咧，起碼唔執。因為埋尾執死雞啊嘛。取消咗屋。Kelvin 又去旅行啦。冇啊，所以個手指真係，因為篤完係以前好快好喎，依家係成日卡住，出唔翻手。即係佢會整咗咯。真係出唔翻手。哎呀！冇鬼啦，班友有幾個一個月去兩次三四日咁。一個月係2次。係啊，班好似唔識落地咁樣。咁爽！今日 Kelvin 當庭，下個禮拜到阿進翻新加坡2個禮拜，再下個禮拜到 Matrix 去日本，講佢班友。你唔會咩講？唔係搞鋪旅行。但係覺得去一次旅行要搞依樣搞嗰樣。去得多，變咗習慣你又。但係跟團我又唔想去喎。即係我意思係我啱啊！我唯一去嘅旅行就係黐，你 pay，我俾夾錢。係，我有冇特別嘢，又非去不可嗰啲咁嘅程度？其實好多人少咗時間呢個，但係覺得開心。唔排斥咯，但係冇強烈慾望。佢哋有擺明有強烈慾望啦，成日去。點解我想大陸咁高轉頭波飛落去真係唔知點執？阿 Kenny 話彈佢執，係佢執啊！佢話踩個水馬跳入去喎，黐線嘅。我唔識出嚟，我入咗佢唔識出嚟。